2、3，開始你講。嗱，我係 J.L. 啊！嗱，而家同緊蘇顯琪一齊玩呢咩蘇顯琪啊？顯琪數啊！顯琪蘇咧就喺度玩你呢個 Minecraft 啦，但係我唔係同佢聯機，我真係喺隔離度，即係講一啲睇下佢點玩啦，係廢話，即係嗰啲 XD 啦咁樣。係啦，今次咧我哋就玩生存啦。有咩意見咧？阿 J.L. Brother？其實我覺得你咧 Minecraft 咧好暗啊！呢度可唔可以轉第二度啊？冇嘢，我知點解啦。得。佢呢個 Minecraft 咧就千祈唔好開 high 卡啦，即係外掛啦，外掛程式啦。算啦，不如我哋入去。好熱啊！係啦。我哋入去。太多人啦，太多人。冇得啊！咁好啦。咁我哋見到佢喺度刮木啦，咁咧我覺得最好嘅。你賽馬啊！你而家？咁我覺得最好嘅木材咧都係橡木啦，因為橡木佢顏色比較好睇。跟住咧，其實咧最好咧一開始生存咧刮木都要刮29啦，咁你時間唔係充足啦，咁刮19咧就啱啱好足夠㗎啦。但係唔好意思，我唔會刮19粒㗎。其實都夠㗎啦。係啦，7可以合成啦，一嚿木棍可以合成4嚿啦。咁個木棍梗要合成啦。哇！零工去嗰度。零工。喺 Minecraft 咧，只係得沙同埋盾石嘅方塊先會因呢個愛因斯坦話華盛頓嘅地心吸力影響。你係我哋而家咧就要。好，我哋而家就要掘鑽石，一直掘落去睇下掘唔掘到。你而家連鐵都冇啊！掘鑽石。咪佢落去掘咯。會唔會上得翻嚟㗎？上到啊！之後要我呢啲位。真男人話掘化，你估你自己？你不如掘咗啲。不如你刮咗啲石頭先啦。掘緊咯，咪係。你整個石稿唔會咁易爆。你小心啲僵屍彈出嚟啊！會咩？會㗎。咩啊？夜晚僵屍先會出沒㗎咋。但係我試過咧掘地洞咧，佢就咧會出咗嚟咯。估唔到。估唔到。驚喜意外啊嚇！我哋就用呢個石稿，佢而家咧就進行呢個真男人話。點解而家好似係呢個嘅？呢個就係我哋學校嘅玩法。咁又點咧？都會打都冇密碼。咁佢而家有我哋係咪應該要入去咧？呢隻咩啊？出面有啲嘈，唔好介意。係咯，因為太多閒雜人。閒雜人品咧就喺度出聲啦。因為咧今日咧我哋拍片嘅地方咧有啲嘈啦，咁今日咧就嚟咗好多人。係啦，好多人圍住啦，包括阿 J.L. Brother 個阿哥喺呢度啦，係啦，佢又唔出聲啦，係啦。佢咧玩呢個 Minecraft 咧就好勁啦，係啦。咁咧就覺得唔應該啦，咁佢咧應該咧就要。唉，算啦，我唔用真男人掘法，我直接上去。係都刮個屋窿出嚟。咪我整個容。喂，點解你唔殺啲動物、殺啲羊嘅？咁你今晚咪？因為咧，你玩 Minecraft 之類咧，5分鐘之內唔係5分鐘，過咗5分鐘之後咧。算啦，我哋入去啦。算啦。佢哋都唔會介意㗎啦。係啦。而家我哋去咗第二個地方。風涼水冷，最啱我哋拍片㗎。但係都有好多閒雜人等，佢哋成日坐。兩位啊，咁想問下你。攞張凳嚟。係啦。咁佢咧上面有個木，佢執啦。你又發覺咗喎。係啦，咁佢而家要建咗一個家出嚟啦。係啊。但係因為太少木材啦，你都係掘一個。快速掘木頭。出面好嘈，出面好鬼嘈啊！救命啊！好嘈啊！你煤礦喎，可以整火把啊！係啊，因為家咧呢個怪物咧，只會喺呢個拍緊片啊！唔好嘈住晒啊！呢個怪物咧，如果你喺屋企咧係冇插火把嘅，怪物都會有機會出現。係。因為咧，如果你嘅光線咧唔保持喺，你細佬可以做專家。如果你嘅光線咧唔保持喺沙以下嘅話咧，咁怪物就會
我知道點樣聯機，喺好遠嘅地方。點樣啊？哦，用世界聯機平台啊！係啊。喂！哇！有水源啊！哇！天啊！天啊！天啊！咁咧佢咧就即刻刮呢啲鐵出嚟啦，因為佢要做。唔好刮到熔岩出嚟啊！佢一用石先會得翻鑽石咧，就會喺哇！蜘蛛！我死，攞唔到把劍！哇！你死啦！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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死咗啦！耶！哇！攞把劍防身先。防身，咁你唔係要掘嘢咩？得2嚿鐵咋？係啊。咦？咦？同啱啱嗰個相連嘅喎，死啦冇嘢食點算好？你而家飢餓度仲有好多，其實你唔需要咁多。不過你確保你係糧食充足咧，都係。死啦死啦你死啦死啦死啦！好啦，我就食蜘蛛眼啦。好嘈啊！好鬼嘈！好嘈啊！出面真係好嘈。簡直成個賭場咁啊！係啊，好鬼死嘈。係啦，今次咧就同阿 JF 啦，唔知點解喂有羊喎，有點解喂羊俾呢隻狗攻擊啊，係嘛？風廢吹鼓之力。啊死啦！第二隻羊，仲有爭一個羊毛就可以做到一個長毛啦。係啦，但係我仲未整到一間屋，即係真係陰公但係咯。之前咧就揾到一嚿羊毛啦，同埋起咗一間安樂窩先啦。係啦，哇好力機啊！而家突然間，係啦，遲啲我就會同阿 JF 啊佢哋咧就係實咁樣連機。係啦有樣啊，狼嚟嘅超，沙喲啦啦，沙喲啦，好嘈啊！突然間阿軒 K 叔咧，點解咧你咧唔選擇去殺牛咧？要殺羊啊！羊有羊啊，好多隻羊啊！鬼殺啦，用嚟整羊肉唔錯㗎。同埋呀，嗱，咁佢而家咧就可以有足夠嘅資源整一個床啦。同埋我要食嘢啦。咁佢要食肉咧，咁就殺埋呢只啦，唔好意思。唔好意思啊，先生。哇，有4隻。我哋咧就係整呢個啦，係啦。嗱，請大家唔好介意啊，佢真係 JF 嚟嘅。係啊，我只係冇 WiFi 嘅情況之下所以。咧就聯唔到機。係啦。唔好意思，請大家見諒。我諗都係大家都係中意聯機生存啦。咁我走咗上山，係啦做咩我諗佢走上山揾，我有羊。所以咧就喺度起間屋啦。係啦，今集嘅獨自生存系列就係咁多啦，多謝大家收睇。拜拜。